㗎。平時整啲洋菜咧就唔係釀魚肉啊、釀豬肉，就釀蝦膠啊嗰啲咁樣樣啦。多數係啊。今日咧整個釀芋頭，芋頭釀豆卜。你咁犀利，係啦釀芋頭仲要釀埋豆卜。唔係，係芋頭釀豆卜啊！哦熱開隻耳仔啊你。淨係食個蓋都有少少舐到嗰啲芋頭嘅香味喎。係啊，完全發揮到豆卜嗰種作用啊，又索味啦，又好食啦，本身嘅質地。呢個餸咧，你個醋用得好好啊！擺咗落去咧，你咁樣咬落去咧，芋頭會滯噶嘛。係啊，但係你起碼冇咗嗰種感覺先。哇，好似好醒胃咁樣喎。同埋每一樣餡料咧，都係應該存在嘅，我覺得。各有各個風味，好鮮明添。你咬落去，尤其是啲蝦米臘腸嗰啲咧。係啊。嗱，如果你喜歡食芋頭嘅人咧，芋頭好得意嘅，有啲人好怕佢好流，即係好滯噶嘛。但係我哋中意嗰啲芋頭嘅香味咧，就中意你個不得嘅。同埋咧，你個芋頭蓉咧真係唔好得太實，得太實嘅話咧，完全就好似食嗰啲芋蓉月餅咁嘅質地就唔好食啦。